我係張巡咁啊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翻玩我哋嘅捕捉並且馴服嘅第二集啦。咁我啱啱就入咗嚟，佢啱啱俾咗啲傳奇蛋啦，唔知點解，可能係啲玩家入翻嚟之後就咩啦，跟住攞好少試試，跟住我唔知，跟住我就係咯用住呢粒星 ，Oh my god，對面條好厲害，跟住就。即係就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咁樣捉怪物啦，跟住咁滯啦，跟住咗嘅卡比巴拉呢一個就廢廢地，可能就唔需要。但咁到我可以煮11次啊！真係呢個有少少癲啊！個唔知有啲乜鬼2000蚊好。跟住，又係2000蚊 ，Oh my god！咁多位如果抽到嗰一個1%或者嗰個5%嘅話，就幫我訂閱啦。如果抽到嘅話，不過應該好難。我唔知我抽啲乜鬼先，係冇錯買得起。好抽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好理，唔好理。我真係要我抽5%。繼續，又係2000蚊 ，Oh my god！做3抽唔緊要咁多位，做3抽。Oh no！又2000蚊，2000蚊，好咯，全廢嘅，冇辦法，廢就係廢嘅。可以孵化，睇下孵化有啲咩廢嘢先。31同27，都 OK 啦。不過唔夠好，我估可以再好啲。跟住到底而家到底點樣做好呢？又咩都冇啦，呢度開始有隻豬仔，跟住呢個隻唔知叫咩553。感覺可以捉到啊！呢一隻都，都幾輕鬆，哇！105蚊，都唔錯。呢個係咪擴展到去最大？我唔夠錢，得8000大佬，我先得80千，即係我都算咗係唔夠錢嘅。得，升級咗先。有事，跟住我哋而家先發現原來呢度有樣嘢嘅，哇！9套索性要9.5B，大佬，我想買隻其實真係可以9000買到呢一個。睇下先，呢個幾錢？27,105，我而家最高係賺237啊！其實有好多廢嘢喺度咯，就走。一隻算，一隻留低，跟住留低，跟住呢隻留低，跟住10幾蚊都唔可以要住先，20幾，唔係，一隻要，應該就冇啦，跟住就買走晒所有嘢先。烏豬都嚟啦！唔係佢唔可以捉嘅喎，低 B，黐線！跟住佢可以捉㗎，天救命！笑咗，跟住佢係冇準，呢啲廢嘢就唔要啦。跟住應該要過嚟咧。
算啦，我唔理佢。可以，佢俾咗9個骨頭，唔知有咩用。嗰度有好大隻嘢。可以輕鬆獲取。睇下先，佢一陣110蚊嚟，唔錯唔錯唔錯。跟住，其實我想講，即係暫時如果你呢隻雞係新入嘅呢，你就強烈建議你有開頭你買咗繩先，好似係穩陣啲嘅感覺，因為你前期嗰啲刀平，你後面可能就買啲你覺得需要用嘅用品係最好嘅。我推介，即係如果有啲更加好嘅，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講，即係個玩法係點樣。跟住應該呢一度好似開始冇好嘢，之前有好多㗎。哦，呢一隻。OK， 好係廢。獅子睇下獅子如何。獅子都係輕輕鬆鬆啦。掙幾多錢？35蚊。唔可以話係廢嘅，都 OK 嘅，但係都未夠好。35蚊嘅話，我希望可以做好啲。新嘅寵物，我都冇用啦，就算我捉到。呢隻係咩嚟㗎？呢隻好似好厲害咁喎。睇下先，一下賺。97蚊，雖然廢廢地地都唔錯，97蚊。咁我就開始執嘢，又開始要。10蚊。哇，8蚊都喺度，我都唔知應該係留呢隻嘢喺度。跟住就咁先，因為佢有好多隻呢，所以就逐個咁樣攞去買呢，就最好嘅咯。如果我啱啱係咪買走咗一隻應該買走嘅嘢？係咯。哎呦，買咗最勁，唔係我啱啱即係抽咗一隻勁，應該買走埋。咩傷唔緊要啦，小事。可唔可以捉翻先睇點解？27蚊都算廢。希望佢俾啲好嘢我。Oh my god！ 嗰啲嘢真係好廢啊！救命啊！呢度有隻斑馬。捉唔知乜鬼咩嚟嘅？佢話你係哪字？算啦，我都唔想捉你得啦。我好嘢呢班，唔係呢班嘢都冇好嘢喎，呢班人之前。呢班人都話好，唔係，呢啲嘢都冇好嘢嘅。佢乜鬼大佬乜都冇喎。你有送傳奇蛋，好地喎，咁好嘅。多謝先。咁大家我都係一個新手啦，呢個可能就係傳説中嘅新手福利咯。但係佢真係俾得482、16，哇！佢可以俾20個咯，幾多行？哇！再兩，哇操！再兩，哇！呢個多謝先。多謝你。Oh my god！ 好嘢。睇佢揭示咗啲咩？哇！神魔蛋，94蚊都唔錯。跟住，但係其實佢真係俾得太多蛋啦啩？唔係啦嘛？我好似唔夠位添。
係喎，仲有粒唔知乜鬼蛋。咁我咁多咗黐孖筋嘅呢條友真係裝備最佳節，裝備咗佢冇反應，唔知點解。Oh my god！兩隻 what the？ 哇，兩隻勁嘢嚟嘅喎 ！Oh my god！多謝呢條友，多謝你係我粉絲，多謝粉絲，多謝。可能我唔係粉絲，但係見到佢新手，所以都算好嘅。多謝你。其實我想講，捉呢啲怪物，如果你有埋手速嘅話，你就可以更加容易捉呢啲嘢咯。Oh my god！其實我想佢公佈好似都冇做到好多嘢，都唔知點解咁講。不過仲咁多粒蛋，都唔知咁鬼。佢俾得太多啦，黐線！我再廢屋企。好，咁我咁落去，咁我睇落去呢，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因為太多嘢啦，跟住就冇位放嘢嗰啲之類，真係好咩咯。但係首先真係多謝佢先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希望大家留下一個喜歡同埋訂閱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